各位朋友，大家好。上個今日繼續講有關咳嗽。剛剛講咗呢，以西醫嘅角度嚟到分析，咳嗽係以時間嚟到計佢嘅種類嘅。3個禮拜以內呢，就係慢性，3至8個禮拜呢，係遷延性，8個禮拜以上呢，就係慢性㗎喇。咁今日呢，就同大家講下喺西醫方面，佢認為點樣可以幫你減輕咳嗽、止咳呢？佢話呢，止咳最好嘅方法係根除引起咳嗽嘅病因。好似如果你有感冒啊、有過敏啊、有食道逆流，同埋有啲部分嘅人食降血壓藥呢，都會有呢個情況嘅。當然係由嗰個根源開始到入手啦，但係呢，有其他方法都可以幫助我哋止咳嘅。首先呢，大家要大量咁飲多啲水。點解呢？因為補充大量嘅水分呢，係可以幫助稀釋你呼吸道裏邊嗰啲好濃結嘅痰液，咁就減少對喉嚨嘅刺激，咁啊藉此幫助你止咳啦。同時呢，亦可以令個肺部更容易清除其中嘅分泌物嘅。同時，你身體如果脫水嘅話呢，亦會令到免疫系統嘅分泌更加多啲組織胺。嗱，呢樣嘢呢，係會導致你個鼻黏膜腫脹，分泌更加多黏液，咁又要引起你咳嗽噶啦。所以呢，補水呢方面呢，真係可以幫得到噶。第二呢，就係蜜糖啦。蜜糖呢，可以緩和喉嚨嘅痕癢不適感。研究就認為呢，蜜糖嘅效果好似止咳嘅藥一樣噶。建議呢，用1茶匙嘅蜜糖加入啲溫水裏邊，千祈唔好熱水啊，因為咁樣係會消滅咗好多嘅營養成分噶。如果你係細過1歲嘅嬰兒呢，絕對唔能夠飲蜜糖水嘅。第三呢，就飲啲熱嘅飲品，咁佢哋西醫呢，就建議可以飲啲洋甘菊茶或者飲薑茶都可以，呢個係止咳嘅好選擇。因為茶水呢，幫助你身體補水之餘呢，佢嘅水嘅熱力呢，係能夠舒緩你感冒嘅症狀嘅。好似你如果咳啊，你鼻塞啊，嗱呢啲就可以有幫助啦。而薑嘅成分呢，亦可以幫助放鬆呼吸道嘅肌肉嘅。第四呢，當你喉嚨唔舒服嘅時候呢，用鹽水啷口啦，因為咁樣可以緩和喉嚨嘅痛嘅，同時亦可以稀釋嗰啲好結嘅黏液，幫助清除過敏原同細菌。做法就係用半茶匙嘅鹽呢，融入去一杯溫暖嘅水度，愛嚟啷口，咁就得噶啦。而喺 Hull University Teaching Hospital 裏邊呢，有資訊就講，慢性或者長期嘅咳嗽冇辦法係用快速嘅方法嚟到止咳嘅，建議呢一定要揾出個原因，然後呢你避免冷空氣啦，因為空氣一冷，你喉嚨容易收縮，咁你個氣管又容易收縮，咁就導致容易咳噶啦。咁點樣呢？如果凍嘅地方就要用頸巾，外出嘅時候直情用個頸巾揞住佢口鼻啦。如果對花粉敏感嘅呢，就唔適宜喺屋企買盆栽擺喺度欣賞嘅。同時如果有灰塵嘅呢，咁你就唔懶得啦，要時時吸塵啦。如果喉嚨乾燥引起嘅呢，你就要用個加濕機喺度噶啦。如果係胃酸倒流引起嘅呢，咁你飲食上就要減少引致胃酸嘅多嘅食物啦。同時要戒口，有啲戒咗口之後呢，佢個胃酸倒流亦可以控制嘅。除咗以上嗰啲呢，有幾個練習你持續去做啦，可以避免慢性嘅咳嗽去惡化嘅。就係呢，一有時間中用力咁吞口水，吞幾次。如果你咳嘅時候想咳呢，最好唔好咁大力咳，輕輕咳，揞住你嘅心口咳，咁樣呢，就避免你咳到個心口都痛。同時大聲咳呢，會導致你喉嚨痛啦、肌肉僵硬同埋聲音沙啞嘅。另外一個練習呢，就係快快脆脆連續吸3次嘅氣，吸咗入去，然後慢慢吐翻出嚟。
最後呢，就提議大家，逢親你一咳咗之後鬆咗呢，即刻飲翻少少嘅水呢，係避免你嘅喉嚨再受刺激噶。除咗呢啲呢，遲啲我會介紹以中醫角度方面有啲咩湯水可以幫助大家舒緩呢啲咳嗽呢，而且呢個嘅穴位按摩亦有效噶。咁你想知道就要留意遲啲上傳啦。多謝你嘅收聽。